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Rick 啊，今日又過嚟玩呢個 Minecraft 啊。Minecraft。咁我哋上集就揾到呢個鑽石啦，咁我發現我諗下諗下，又覺得第一日就走去刮鑽石，好似有少少過急啊，操之過急啊。咁今集我哋做啲咩好呢？就起屋啦，我哋上翻去起屋。我而家上翻去先。呢度。首先要諗起咩屋呢？就係一個比較簡陋少少嘅屋先啦。咁就一個簡陋少少嘅屋，跟住起塊農田。因為我哋得翻3塊麵包，其實我哋都係資源好短缺啊。一係天光嚟，嗰個月亮嚟天光啦，好深嚟啊！以前落呢啲咁嘅窿冇咁深，而家要跳翻上嚟都幾辛苦下咯。唉，啱啱好天光。喺邊度好呢？暫時就我嗰陣時講過話想企喺企喺呢個水平線度啊嘛。嗰陣時上一集我哋講話要企喺呢個水平線度啊嘛。咁啊，我漏咗啲嘢留下，漏咗啲咩泥土啊嗰啲嘢，唔緊要喺度掛咯。唉，落去攞翻啲嘢先。係咪呢度？唔係呢度喎，頂！fuck 個窿係咪呢度啊？呢個好似係。再攞翻個箱先。得閒都要喺度整條樓梯，方便掘嘢。啱啱先落，啱啱先。乜都冇嘅。嗰兩個熔爐又唔攞住，反正石頭有好多。石頭基本上係最多嘅資源嚟嘅。好，泥土，攞泥土先。好煩，好速成系統。就喺呢度啦。起大多一個圈用晒而家呢度嘅泥土先，就起一間比較簡陋少少嘅屋咯。跟住就咁起可能幾乘幾嘅屋咯，可能4乘4咁樣，5乘5咁樣，一間方形少少屋就算，就唔諗住話打算起到好靚咁樣。好，咁樣啦。
呢塊地差唔多呢度。我有攞翻上嚟嘅係，坐喺度住先，然後就呢個鏟啦，我哋鏟就掘翻多少少泥土，泥土都係一樣幾有用嘅嘢。咁啱有種子，就今集起屋啊，然後再起個細細地嘅農場，可能佢一格水係可以養到左右兩邊四格，即係我都唔知大概幾多乜嘢。有得太埋添，唔理佢。今集就係確保佢生存資源，就係起多啲呢個農田先，然後再起埋間細細地嘅安全屋，係就安全屋嚟嘅，唔會話起到真係好靚咁樣。暫時就30嚿木都差唔多夠嘅，就咁樣啦。會有啲細，好似有啲細，試下啦，唔理啦，咁樣啦。搞掂個 crafting table。咦？門係點整啊？死啦！門唔係咁整嘅咩？啊！要咁樣鋪晒6格啊！搞掂，暫住用住呢啲木先，咁樣啦。靚仔搞掂晒。放晒呢啲冇乜用嘅嘢啫，又唔係冇用嘅。我都想有點樣講呢？我都想靚仔咁執晒呢度啲嘢，但係就遲啲先。我哋今集至少起咗個農田先。碎石啦，我哋用碎石。我哋用碎石整呢個唔知叫乜名。我哋冇木棒，整呢個叫乜名啊？哦，石鋤頭係。放呢個好麻煩呢個係。我哋等先，我哋以呢格嚟圍乜嘢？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咦？應該呢一格空嘅。1、2、3、4，咁樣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呢就係天下女神啦。但我哋而家有鐵可以整到呢個膠剪啊，但係我哋起咗幾塊農田。我哋而家有5粒㗎嘛係。
進度達成，我哋又邁向呢個全進度又邁近咗一步啦。鋤頭唔使咁靚都得，搞掂。插翻個火把先，一定喺屋企生怪啊佢，成件事就會變到好白痴啊！成件事。仲有我哋種嘢都要呢個叫咩啊？呢個過亮度啊，所以我哋都要插翻支火把。其實就咁諗，我就覺得個生存都幾多嘢要需求。我哋自動化要燃料，但係首先我哋要好多嘅礦石起咗嘅嘢，即係點講呢？我哋都要好多鐵啊，好多嘅礦材先可以整到呢個，整到呢個。要好多嘅鐵啊，呢啲先可以做到一個自動化工程，但係因為我想要效得快少少，所以我又一定要快啲掘到鑽石，1、2、3、4、5，啱啦。所以寫我都唔係好知點講，就係咯。自動化之前一定要資源先，但係我整自動化就係為咗資源，所以就兩樣嘢，我覺得就一定要必須要同時進行嘅。咁我哋而家今集就起咗農田，又起咗間細細地，我覺得唔算屋嚟嘅啫咁樣咯，好核突嚟㗎，好核突嚟㗎，咁樣搞掂，至少閂到門，但係呢度有少少唔太安全啊，唔太安全，因為冇玻璃。我哋都係喎，呢度冇沙喎，好似見到沙嘅前嘢，早排好似見到沙，不過唔理住，好似喺嗰邊有沙嘅。咦，唔係喎，嗰隻唔羊嚟，雞定羊嚟嗰隻？鐵係，我覺得起埋個床，起埋個床。差唔多得。膠剪，過去剪羊毛，起埋張床，我哋今集就完一完啦。笑死！隔離已經有隻僵屍喺度，唔係喺隔離已經有隻僵屍喺度，我仲要攞鐵斧喎，佢係咪啊？我哋第一隻遇到嘅怪就已經係攞住武器。快快手手攞羊毛先，一嚿羊毛，係多謝晒你啊！真係。咦喎！呢度已經係有個地獄遺跡之類嘅，係咪叫地獄有冇？喂！即刻戰力增強了不少啊！我哋，哇！真係跌咗落去。你嗰度仲有個甘蔗，可以攤埋佢。不過睇嚟今集就整唔到羊，唔係整唔到床，因為我哋得一隻羊其實。我哋呢度得一隻羊，我冇小麥，好嘢，多謝晒。走頭。我哋可以返屋企啦。幾涼喎！呢度係雪山嚟喎，係咪雪山嚟？至少白色先啦。有雪便是雪山。
哇！保護4添喎，黐線，恐怖！哇！仲要摸晒。等先，我冇呢個，我而家先發現我冇呢個附魔嘅。等陣，係而家有。嗱，嗰隻佢好似覺得怪怪地。頭先下邊閃過嗰隻咩？海豚嚟啊！啊係海豚。咦？哇！幸運斧頭，雖然好冇用。魔物獵人 Monster Hunter。咦？哇！點解有磁石嘅？喺邊度攞磁石翻嚟？頭先嗰隻羊，其實我哋而家哇，我把斧頭如果用煙就係斷咁滯。個斧頭用一用又係斷咁滯啦已經。頭先嗰隻羊又唔見咗，嗰啲雞嚟㗎。雞又會生蛋，但係佢哋而家唔知有冇蛋住。後面有 creeper。啊！有蛋。咦？嗰隻羊嚟喎，應該頭先嗰隻羊嚟。過去唔該，至少俾多2嚿羊毛我。我叉張床，你而家係叉張床嘅今集就完滿嘅一粒啊！一粒嚟啦，食草啦！等緊你食草啊！而家嚟啊！食草啦！食咗草咯，但係我哋有 creeper 咯，尷尬。隻羊呢？啊頂！捉！哦，走得，真係走啦！我哋咁鋪。跟住我哋快手少少掘嚿原木，個原木走過嚟，快啲！原木啊，頂呢度一嚿木都冇。我哋呢度一嚿木都冇，啱啱先掘完啊！慘！乜鬼嘢地圖嚟㗎？乜都冇，即係之後我哋要搞好多嘢先可以。我哋要搞好多嘢，呢個就係要一落山啊喺度。之後我哋要擴展我哋嘅自動化，即係我想要一大片。哇！就碌，我好彩有保護咗我而家。走啊！唔得，真係唔得。哇！踩死我哋！好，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先。我哋唔死嘅話就下集再見，拜拜。